我哋開始時也開始啦呀！你哋幾個正經啲開場啦！それぶりってことかいちょラッピングが制服ラフリってことない頑張っちゃやっちゃったそんときゃちゃんリリースよ汗当たり前にダーリンダーリンフリーなんかてる愛してるあれ一個が違ってるもう悩みん坊こう鉄棒おいしん坊いい加減にしなさい飛んでったあいつもバテる体っていわゆる普通の女の子驚いた私だけ豚骨張りがでおかわりだ早晨，係家姐啊！你哋兩個考成點啊？同平時一樣啊！一樣都係交叉多個剔咯。雖然話就話喺考試之前，學校會俾少啲嘢我哋做啊，但係相反個人仲懶過平時，最後都係臨急抱佛腳，人真係得意嘅啫。你個腦嘅構造咪仲得意？好心你反省下，俾翻啲考生嘅自覺啦。太陽之下。警方喺搜查疑犯住所之後，總共搜出幾千本漫畫同埋遊戲。又係呢單新聞，犀利啊！點啊？最近又有你嘅同類犯法俾人拉喎。其實我成日都覺得有啲人講嘢真係好唔公平噶，次次有親啲咁嘅事就一定話係漫畫教壞人，明明有好多好嘅漫畫噶嘛，啲人就淨係識得睇漫畫壞嘅一面。唉，對唔住啊，係我一竹篙打一船人。好感動啊！小姐你份人真係好噶啫。平時啲人聽到我咁講，實會先入為主話我哋啲御宅族自圓其說啫。話時話，有啲姊妹會有明顯嘅分別，可能係因為互相吸收咗對方某種特質，好似阿維姐姐同小優，就有小鏡同小詩咁。今朝就好似芳姐姐就係咁樣同我講嘅咧。小藍同美行嘅感情好好噶，簡直好到好似親姊妹咁噶。原來係俾人吸收咗。小慈，祝你生日快樂啊！你唔好誤會啊，唔係小詩講起，我真係唔記得啊。似芬同學生日快樂啊！多謝你哋啊！有朋友幫自己慶祝生日就梗係開心啦，不過一諗到年紀越嚟越大，又硬係覺得唔知點咁啊！你錯啦，根本冇啲咁嘅事，我都不知幾開心啊！吓？點解啊？係咪因為終於可以考車牌啦？因為可以攞正牌蹲起個大人款啦。就算你蹲起個大人款，都冇人驚你噶啦，小妹妹。你以為咧？唉，就算成咗年又點啊？無論係外表定內心，我都唔覺得你成熟咗啊！俾你越撳越矮啦！講起上嚟，美行應該成日俾人以為係大人噶啦，嗬？因為美行睇起嚟好成熟啊！係啊，講出嚟真係好醜啊！我有幾次試過着便服出街，俾人誤會我係 OL 啊！連大學生都唔係 OL 啊！唔使問，你一定係俾人當係小學生啦！有冇人請你食波板糖啊？哼，你係打擊唔到我嘅。總之我已經係一個成熟嘅大人嚟啦！咩話？巴閉得你啊！真係咁成熟就唔會迷動漫迷得咁犀利啦，仲夠膽話自己成熟，真係唔知醜喎！唔係咧，就算係大人都應該有熱情同埋童真嘅一面噶嘛！咁你即係大人定細路啊？問我做乜嘢？似芳姐姐今日生日，我哋想趁佢做兼職唔喺屋企嗰陣準備生日會，俾個驚喜佢啊！好對唔住啊，我遲咗。好啦，嗱一聲搞掂啲嘢，等佢翻嚟啦。知道。
哦，子方打翻嚟咯，我諗佢差唔多翻到噶啦。喂，子方。Sorry 啊，我唔記得咗講添，我兼職嗰度啲同事幫我慶祝生日，所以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啦。同埋我應該會好夜先翻嚟噶。小樣啊，真係好好食啊！係咧，食多啲啦。阿維掹咗第帽同撇數啦。要我哋寫志願。雖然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夢想，不過通常都好難達成噶。講得冇錯啊，唔同嘅學科對前途都有唔同嘅影響噶，所以選擇升學一定要小心咁樣考慮啊。等我睇下小詩你揀咗啲乜嘢先。第一志願係營養學，第二係時裝設計，第三係市場學。係啊，因為我好中意煮嘢食同埋縫紉，所以咪咁樣揀啦。哦，小詩好中意自己嘅夢想喎。係咁，美行呢？因為我希望將來可以做醫生，所以3個志願我都填咗醫科啊，只係所屬嘅大學唔同，希望可以入到啦。美行即係美行嘅，好清楚自己想做啲乜嘢喎。咁小計你又點啊？你問我，我都冇咩特別啦。第一志願係法律，第二志願係經濟，而第三志願就係文學咯。唔係啊嘛，唔悶嗰樣你都唔揀嘅。讀書你想又幾好玩啊？係咁你又點啊？唔識寫就求其寫啲嘢嚟搞笑啊！你除咗擅長扮鬼臉引人笑，就冇其他特長啦咩？特長啊？有啊，我識背晒所有小精靈嘅名噶。我都覺得咁好犀利，不過呢啲同前途完全唔拉更咯。有啦，係咁，我去俾錢先啊。點解你次次買親雜誌同漫畫都一定唔攞面頭嗰本嘅？面頭嗰本人人都掂過晒，好污糟噶嘛。下面嗰啲會安全啲噶。啊，你咁講我就明啦，就好似去食回轉壽司，一定唔會攞出面轉緊嗰啲，而會另外落 order 嘅道理一樣。喺出面轉緊嗰啲，好多都擺到乾晒，我梗係明啦。乜原來小鏡你會咁做噶？做你生意真係麻煩啊！咩話？你唔係噶咩？奄尖道理啊！其實我想講好耐噶啦，你真係好中意睇啲成本都係字嘅書，你唔會瞌眼瞓咁咩？輕小說同普通嘅書唔同，感覺上輕小說同漫畫係同一樣嘢嚟㗎咋。你話同一樣嘢？裏面有好多插圖，表現手法又唔算太深，不如你都試下睇啊！都係唔使啦，呢套嘢有動畫版噶嘛，我睇動畫就得噶啦。換轉呢本係漫畫，你一定會話原作有原作嘅味道，然後漫畫同卡通兩樣都睇晒。睇下啦，幾好噶！多謝夾成為啦。話時話，你唔止輕小說啊，連其他書都睇好多噶喎。應該點樣解釋俾你聽呢？因為透過睇書可以增加教養同埋知識，令心靈變得更加豐盛啊嘛。呢啲叫做心靈嘅營養啩。謎底已經解開啦。乜嘢啊？你係因為想身心都咁有營養，所以就猛咁食零食嘈肥自己咧。收聲！你睇緊呢類雜誌，應該唔止連載漫畫，連連載輕小說都有噶喎。乜你唔會睇埋㗎咩？我求其睇完啲插圖就算數噶啦。唉，你平時唔係講得好大聲嘅咩？原來你嗰啲所謂愛都唔係咁巴閉啫，真係高估咗你啊！好啦，睇咪睇咯，驚佢啊！哎呀，你又唔使勉強自己，驚咪認咗佢咯，唔使怕醜喎。係因為本書有太多嘢睇，所以先至唔睇呢 part 啫嘛。我都話咗冇所謂啦，真係唔使擺喺個心度噶喎。吓，今次弊啦，竟然唔記得咗帶西史書翻學添，一定係溫完書之後留咗喺張台度啦。子方啊，你啲書咪擺晒學校嘅，借本西史俾我啊。冇問題，留咗喺屋企啊。好少可喎。嗱，阿鐘，你本書啲公仔好得意喎，幾有藝術感啊！唔係啊，呢本書係，唉，又會溫極都唔入腦嘅。唔理咁多啦，飲啲嘢提下神先。真係啊，奇啦，又會乜都冇嘅。之前買落嗰啲應該仲有剩噶，唯有當散步放鬆下個腦啦。生咗泡，而家咁算係考驗我嘅 EQ 咯喎。多謝你320 yen 啦。冇嘅。家姐你做乜嘢啊？
今日本身已經夠猛噶啦，仲要不停撞板，搞到猛上猛嘅心情，你明唔明啊？我梗係明白啦，做咩都唔順利嘅時候真係會好猛噶。唉，唔怪得啲人會喺屋頂大嗌啦。係啦，家姐啊，我頭先焗咗個蛋糕啊，你食唔食啊？溫書係好辛苦嘅事嚟噶嘛，所以得閒呢一定要放鬆心情啊。係啦，聽日一於焗曲奇餅啦。啊，啲壓力一定好快消失啫，係咁交俾你啦。唉，今次唔放唔大壓力啊。你都係咁話咧，岩琪同學你都係咁諗啊？講得冇錯啊，因為嗰兩個人實在太過忙啦，所以咪成日都坐唔啱時間見面啦。我明啊，我明啊。哦，係喎，志芳姐姐就嚟要考試，我太大聲會阻住佢溫習噶。啊，唔好意思啊，我要細聲啲講嘢啊。小優，傾完電話未啊？傾完電話就一齊打機啊！唔使溫書咩？幸運星。着埋今年呢套校服就要功成身退啦，一諗到呢度，心情就變得有啲複雜。啊，有嘢喺裏邊嘅，係我好中意嘅手巾仔喎，仲以為唔見咗添，原來一直都喺夏季校服裏邊。哇！我記得有芥辣八爪魚噶，呢盒咩嚟噶？哇！好驚啊！呢盒係咩嚟噶？好似啲恐怖片嘅異形咁啊！夏天真係一個多雨嘅季節啊！冇錯啊！夏天咁熱，着夏季校服就梗係舒服啲啦。但係有時唔知點解會突然間凍翻，真係估佢唔到。哦，你仲未翻屋企啊？中意着咩衫翻學就着咩衫翻學，黑仔老師嚟就好咧。你哋都幾搞笑啊！我朝朝早都拗晒頭諗着咩衫，你哋咁咪幾好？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話你先好。你哋好嘛？天氣咁潮濕，個人好煩啊！係阿慧姐姐啊！係咁落雨，咩心機都冇晒啦。你飲唔飲茶啊？唔該你啊，小優。係咁，不如我哋傾下啲開心嘅嘢啊！阿慧姐姐結咗婚差唔多1年啦喎1年噶啦，時間過得好快。你哋係被梅雨祝福嘅一對，就快到結婚紀念日啦，但老公竟然去咗出差，唔可以翻嚟同我慶祝，你睇下我啲傷心嘢啦。講起想喊啊！我唔應該講呢個話題噶。唔緊要嘅，其實我早就已經慣咗，你唔使擔心我喎。家姐，你飲啲熱嘢暖下身先啦。老實講啊，其實有啲傷心噶。好味啊！真係噶。再咁落去，我嘅愛遲早會好似車咁生鏽噶。唉，生鏽好唔易搞得掂啫嘛，呢個車房整9個字乜都整翻好啦。又喺度捉字蝨，安慰下人得唔得噶？習慣咗添，sorry。喂？你話你會翻嚟啊，芝芝？真係犀利喎，連9個字都唔使，打針都冇咁快嘅。係啊。吓，唔係啊嘛，小詩，你話二家姐仲未還翻件衫俾你啊？你好快啲去問佢攞翻添啊！如果唔係佢整下整下就當咗件衫係佢自己噶啦。唔係啩？唔好啦，我好中意嗰件衫噶。小詩同學同小鏡同學有2個家姐，真係好令人羨慕啊！係咪似翻同學？都係噶。吓，係咩？有咁多家姐有咩好啊？我就反而羨慕似芳同美行你哋2個係獨生女啦。吓？係啊，我有時都會好似你咁諗噶。你好啲，你哋屋企有咁多人，可以做好多嘢噶。可以合演嗰套講4姊妹同媽媽喺屋企等出咗去打仗嘅爸爸翻嚟，喺美國家傳戶曉嘅經典故事《小婦人》，又或者學某套動畫咁，做專偷藝術品嘅女大豆。雲姐，哎呀，多咗個添。真係啊，同佢傾親偈都一定會賴到落卡通同埋遊戲嘅話題度噶喎。你哋搞咩啊？兩手空空嘅，我咪叫咗你哋2個買餸噶咯。小詩啊，你冇同小鏡講嘅咩？我對唔住啊。咩事啊？我哋要買餸咩？你唔係唔記得啊嘛？爸爸同媽媽去咗旅行，今晚唔喺屋企啊嘛。吓，乜佢哋係今日去咩？
係啊，所以今晚餐飯要由我哋兩個負責買餸噶，但係我完全唔記得咗件事啊！小鏡你都係啊，點解冇嚟搭霎噶？打電話俾你，你又唔聽喎。一個留言，你唔好咁樣啦，今晚索性食埋雪櫃裏面啲嘢啦。吓？唔係啊嘛，我仲諗住今晚親自表演添，一餐半餐冇所謂啦。哎呀，真係激氣啊！一日都係你哋兩個啊！好對唔住啊！唔好嘈啦，我即刻去買咪得咯。你啊，有道理都要顧人感受噶嘛。咁人哋咪住先啊，乜佢知道要買邊幾樣餸咩？真係啊，懶緊張咁，平時又唔見佢咁積極，都唔知佢咁嬲做乜啦。家姐，嗯？小詩，家姐，你唔記得攞埋張買餸紙去啊？咁耐都仲未翻噶？你肯一齊去咪好咯？明明好擔心，但係又鬥氣啊！你哋兩個咁遲噶？你哋咁遲至翻，小智佢不知幾擔心你哋啊！因為去開嗰間鋪頭冇晒番紅花啊！我已經同家姐講用咖喱粉代替都冇問題噶啦。不過家姐話難得二家姐下廚幫下佢啦，結果我哋就去咗好遠嘅超級市場度揾啦。咩話？使唔使啊？我有叫你咁樣做咩？係咁唔好意思咯。係咁，不如煮飯先啦。我個肚餓到扁晒啦。好啦，呢邊搞掂。等埋小智嘅壓軸就可以開飯嘅啦。搞掂啦！買餸好靚啊！係啊，唔錯，好似好好味咁啊！二家姐你好犀利啊！你到底係幾時學識整西班牙海鮮飯噶？前一排我同研討會嗰啲朋友去食飯嘅時候叫咗呢一個飯，我覺得好好味，咁咪問下鋪頭嗰啲人點樣整咯，諗住翻嚟整俾大家食啊嘛。吓，佢哋咁大方肯教你啊？係啊，唔好講啦，快啲食先啦。爸爸，唔係去旅行咩？本來係嘅，不過你哋爸爸擺烏龍搞錯咗日期啊！搞錯咗日期？我大頭蝦啦，原來 book 咗下個禮拜啊！爸爸，你咁失魂都有噶？啱啱開飯啊？你哋未食嘢噶？哦，西班牙海鮮飯。呢個海鮮飯係二家姐精心炮製嘅。靚女喎，係你整噶？係啊，不過啲材料咧係小鏡特登幫我買翻嚟嘅，佢係去到好遠嗰間超級市場嗰度買噶。好啦，唔好講啦，我哋開飯啦。好啊，真係幾好食喎！哎呀，邊個攞到我隻蜆啊？隻蜆我食咗啦。唔係啊嘛，人哋諗住留到最後先食噶嘛。係咁，你下次寫定個名上去咯。喂呀，你哋唔好鬧交啦。早晨啊，今日放咗學陪我去買啲嘢得唔得啊？我冇所謂啊，但係你想買咩啊？山田深夜最新出嘅小說咯。雖然最近有好多功課要做，應該唔得閒睇噶啦，不過買咗先算啦。我都係一樣啊，明明未睇嘅漫畫多到堆晒喺床頭度，但係見到有新漫畫出咧，又會忍唔住買翻屋企哇！我好明白呢種心情啊！好心你就睇晒啲舊漫畫先買新噶咯。道理唔係唔明，但係買咗會安心啲啊嘛。人就係咁噶咯，唔係唔安樂，係咪？你覺得我會答係咩？幸運星 Lucky Channel， 大家好嘛 ？Hi Lucky Channel 又嚟同大家見面啦喎！呢一個節目已經嚟到第17集，睇見我哋手揈下揈下就知道我幾咁開心啦！你哋好，我係主持人，我係有刺嘅美麗玫瑰，係呢一個偶像界嘅埃及妖后，我就係小神精啦！好啦，大家好，我哋請咗一位好犀利嘅嘉賓上嚟呢個節目啊！你哋仲要我等幾耐先俾我出場啊？你影到我添，居然係佢。點解會請佢上嚟嘅？各位觀眾，佢就係人稱 Anime 店長嘅輕澤明斗先生啦，歡迎你啊！呢個節目真係好無聊啊！唔係啊嘛，輕澤先生，雖然可能有人會覺得幸運星好平淡，
但係因為佢係一套描述普通高中生生活嘅悠閒又輕鬆嘅作品嚟，所以我哋 Lucky Channel 都會好似幸運星咁，以悠閒同輕鬆嘅節奏進行，務求令各位觀眾。我唔係講呢樣嘢啊！哇，飛咗去邊啊？呢招唔通就係電影彈？我問你哋知唔知道另一套動畫成功嘅3大元素到底係乜嘢？吓，3大元素會唔會係配音、畫工同劇本呢3樣啊？錯我個背脊着咗火，大救救！應該係乜嘢啊？就係製作團體同埋一種配音員對作品嘅愛，仲有時間同埋製作費先啱嘛。講翻轉頭啊，呢啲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得到嘅。但係聽住啊，就算原作係幾咁出色，動畫劇本寫得唔好都係冇用。就算配音員幾咁投入都好，冇顏色點綴或者畫得唔好，圖片都唔會好睇。就好似白石而家咁樣，不實色嘅。每一個部門都要盡自己最大嘅努力去做，就算做到氣咳都在所不辭，向作品投入最大嘅熱情，咁先可以製作出一套出色嘅作品呀！都唔知係唔係嘅啫。你配緊呢個公仔係咪叫小神精？你咩意思啊？小神精咪小神精咯，咩配音啊？你識唔識噶？你背奇鋼仙女、百獸戰隊、同埋麵包超人嗰陣好投入噶喎，你啲熱情去晒邊度啊？吓？你講咩啊？如果你心裏邊有一絲悔意嘅話，冇啊，就燃燒你嘅鬥志，做好你嘅小神精。要燒你自己燒飽佢啦。我要燃燒鬥志，做好我嘅白石鏈。講得好啊，白石。等我教你配音員必備嘅嘢啦，就係要識做 show。我記得你之前喺節奏演唱會做過司儀噶喎，原來你都有睇啊？梗係啦，同工作有關噶嘛。咁多位好似好辛苦晒緊張啊！啦。我好少做咁重要嘅位噶。我明，不過你仲未得，交俾你哋啦。太差啦，唔可以輸俾撐平嘅。太太，同老公相處得好唔好啊？大家好，我係白石鏈，而家請聽我高歌一曲。はいまいサンシャインそれフリってことがいいちょラピーヌラテールなフリってことないちょやんじゃっちゃあんちゃっちゃそんとキャッチャリリースよあせいファリファリダーリンダーリンピースチャスチャスチャラチャラチャスチャチャラチャラチャスチャチャチャラチャラチャラチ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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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ラなんかだるなんか出る愛してるあれ一個が違ってるんるん悩みんぼうごうでつぼうごいいい加減にしなさい飛んでったあいつのおでる柄だっていわゆる普通の女の子驚いた急げ持ってけ針金おかわりダラダラダ即係飛咁快嘅，係啊，就紅到火燒咁啊！唔係，咁又冇咁誇張嘅。応援だだだんだになスタンドでさスタンドですかはい存在感劣勢総裁だはらんはらんふるんふるんほろんほろんひれんはれんほろんぷら持っていけ最後に笑っちゃうのは私のはずセーラー服だからです結論わ日常日なのに機嫌悪いよどうするよ夏空気がいいのですかわいいはいぜひさて生まれて注射やん頑張って張り切って大大ピースさてつまらんぞ白石型通りの予告などやめてしまえやるってブラッキン店長よしそれよりも聞けリンクな声優になるための心得その1心得その1長いものには巻かれろ小さ次回10人トイロアニザーも最後でさよならフィンガー